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於。今日簡單嚟講就係個微調嘅空間大咗好多，佢可以有幾強？一個吸塵機要吸啲乜嘢？我冇咗呢個飯煲，我真係唔知點算，都係真係有真人手幫你按摩。要同大家介紹一啲我生命不能沒有系列嘅家品同埋家電。呢一條片入邊介紹嘅所有嘢咧，都係真實分享，係我真心非常之中意啦，我先至將佢列入呢一個系列入邊嘅。之前啲 blog 咧介紹一啲嘢嘅時候，可能比較粗略一啲啦。咁今次咧其實想做翻一個比較詳細嘅介紹，同埋有埋一啲用口感啦。咁但係未必每一樣嘢咧都適合你噶嘛。咁所以咧我就將呢個 timestamp 擺咗喺 description box， 你可以咧根據翻你想睇嘅內容咧去揀翻。但係我真係好有信心咁話俾你知，呢條片介紹嘅嘢，即使你原本覺得你唔需要，睇完之後你都會覺得你想擁有嘅。打響頭炮咧就介紹咗呢一個改變我生命嘅東西，就係 U-Light 超光炮。上次咧都有觀眾跟我買咗之後咧，即刻已經俾翻個用後感，我話係即時降紅，而且咧本身有濕疹嘅皮膚咧，佢用咗亦都有所改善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呢部機咧真係賣廣告賣到離行力啦。咁其實好多人都半信半疑，究竟係咪真係咁好用咧？甚至連我自己啲 friend 咧都話要試過先知。唉，唔好講咁多，我攞嚟俾你自己試。目前我所有朋友試用過之後都係立即入手嘅，好舒服。佢係一部完全可以媲美美容院級數嘅暖敷光療儀啦。佢厲害之處咧，可以幫你嘅皮膚由內到外去變好啦。老實講，大家有冇發覺咧，自己啲皮膚越嚟越難搞？明明好勤力，日日敷 mask，又搽啲好靚嘅精華，咩靚嘅都打晒上面，但係塊面咧都係暗黃冇光。而且一捱夜咧，太眼圈就好深啦，連帶膚色都變差。你又唔係護膚喎，但係試過好多方法咧，皮膚咧就好似好一陣又會變差，好一陣又會變差，非常反覆。因為呢啲問題根本唔係你搽護膚品可以解決嘅。佢唔係喺表面有事，而係你嘅基底出現問題。我最近帶埋兩個小朋友去咗悉尼旅行啦，然後晚晚玩到2、3點先瞓，第二日又一早起身。以前啲作息一亂咧，我嘅皮膚就會失控到崩潰。但係 Touchwood 今次咁樣玩法咧，只係爆咗2粒痘，同埋塊面有少少卡粉。咁啱今次我去悉尼係應承咗個 friend 帶部機俾佢去試啦。咁我既然部機喺度，梗係嗱嗱聲拎出嚟急救。基本上一用完咧，個妝已經係貼服翻晒。我人生係未試過捱完夜，然後第二日嘅皮膚狀況都係 OK， 證明我嘅基底係進步咗好多。知唔知點解成日搽咁多護膚品啲皮膚都冇改善？因為嗰啲蠟黃、頑固、痘印、暗粒、粗糙咧，都係皮膚嘅底層循環變差而導致。如果你唔由底層去改善皮膚，表面搽幾多嘢都係浪費。超光炮之所以咁犀利，係因為佢係現代光療之父共同研發嘅一個醫美級技術，真係可以做到幫你深層修復、刺激膠原、代謝黑色素、改善底層循環咧，去幫你 reset 翻啲皮膚。我真係試過好多美容儀，咁所以其實都略有研究啦。咁咧見到坊間咧好多美容儀咧都係得單光波技術，而我中意 U-Light 咧，佢係可以做到雙光雙波。黑金 TPL 超光子、牛奶光 NIR 兩種光同時作用。簡單嚟講就係打一次超光炮等於用咗其他美容儀4次。當然護膚效率都係快4倍啦。同埋你睇到佢有超大嘅光口㗎，咁基本上咧30秒咧就可以打勻晒全面，夠快夠方便啦，完全係懶人恩物。平時我都係搭喺度打㗎啫，其實因為佢能量真係好高㗎。我 friend 咧見到我打咧，咁嘅時候佢第一次打咧都有少少驚，但係打落去就知一啲都唔痛嘅，因為佢有一個叫藍寶石冰護科技。打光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溫溫熱熱啦，反而佢冰冰涼涼都幾舒服。快速講下啦，佢有3大模式啦，可以一機解決唔同嘅問題。最常用到咧就係 NIR 模式，專門針對膚色蠟黃、暗沉同埋毛孔粗大。我平時成日對住電腦，加上要照顧小朋友咧，皮膚係好容易黃同埋乾啦，所以我每隔日咧就會做一次 NIR。而家即使捱夜咧，第二日起身啲皮膚都唔會話好暗啊、好死灰灰嘅。最多人中意就係佢嘅 Redness 模式，因為咧當你皮膚好脆弱啊、好敏感啊、泛紅嘅時候咧，用呢個 Redness 模式咧，佢係即時幫你舒緩。尤其係轉季或者你曬咗成日皮膚紅晒咧，咁你用佢就好啱嘅。我自己皮膚比較容易發炎同埋爆痘，所以一有痘咧，我就係會用 Redness 模式嚟撳住佢，冇俾佢爆出嚟嘅。最後就係 Brighten 淡斑模式啦，就係放翻啲有色斑啊、痘印嘅人士去用啦。佢可以代謝黑色素，減少斑點嘅形成啦。我媽咪同何生咧都有色斑嘅問題，咁唔好講咁多，直接睇 before after， 分別真係好驚人嘅。我之前爆咗粒瘡啦，我就唔等啦，立刻連續用3晚啦，嗰個印咧已經係淡咗。
如果你都覺得皮膚護理咧做都冇乜效果啦，或者係好一陣又差翻，成日熬夜壓力大，皮膚經常失控，但又冇時間去醫美，想一次過真真正正解決膚色暗沉啊、痘印啊、乾紋嘅問題，信我，生命不能冇有系列入手超光炮，萬眾期待團購優惠又嚟啦！而家用我嘅 code 嘅話咧，4299就可以入手啦，而且買一送六，喺美容院做一次療程都千幾蚊，而家呢個價錢咧就可以無限次用，仲可以同屋企人一齊 share， 母親節就嚟到啦，大家快啲買嚟送俾媽媽啦！講完護膚，第一樣翻嚟現實咧就係咖啡啦。咖啡機咧，其實如果大家熟悉我嘅話啦，都知道係喺我生命中不能缺少嘅一部分啦。我以前咧都係用翻 Breville 呢個牌子嘅850啦，咁其實佢就一體式好方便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沖到更高質嘅咖啡咧，我就升級咗做呢一部920。第一個最大分別咧就係佢分開咗萃取同埋磨豆啦。磨豆係非常影響咖啡嘅風味嘅，所以一部好嘅磨豆機咧係可以幫助你沖到一杯更好嘅咖啡。連埋個磨豆機咁樣一 set 買，我嗰陣時係賣1100頭啦。我講緊澳紙920呢部機，我真係大推大力推，因為佢係性價比之王。如果咧你想買到家用式而又可以媲美到商用級數嘅話咧，其實好多時都要去到差唔多4-5千蚊一部嘅。點解話佢接近商用機咧？首先佢係雙鍋爐設計啦，咁佢可以咧一邊萃取同時打奶泡，咁其實你就可以同時做兩樣嘢，慳翻啲時間啦。我亦都發現萃取嘅時候個穩定度係提升咗好多。簡單講一個整 espresso 最 basic 嘅 recipe 咧就係1:2啦，即係話咧如果你可能擺20g 豆落去，你就要出到40g 嘅咖啡液出嚟。點樣去調整到20g豆出到40g嘅咖啡咧？其實主要就睇，當然係磨豆嗰個細緻度啦。二嚟其實都好睇你部機嗰個穩定性同埋佢個壓力係夠唔夠啦。咁而我發覺咧用呢部機咧，其實就真係可以係你做到好微調啊。你只要磨個粗幼度較少少咧，其實就可以盡量做到你想要嘅 recipe 出嚟啦。簡單嚟講就係個微調嘅空間大咗好多。老老實實我喺屋企同公司各有呢部機之後咧，我基本上好少要出去買咖啡飲㗎。我只要買一啲我自己中意嘅咖啡豆啦，或者我真係狂試唔同 brand 嘅咖啡豆，試到自己啱嘅話，然後慢慢去調一個啱嗰種咖啡豆嘅 recipe 出嚟，咁你係可以做到比出邊更好飲嘅咖啡嘅。唔係讚自己，而係你喺屋企咁樣慢慢玩咧，同你出去真係可能嗰啲 coffee shop 佢係海量咁樣賣出去㗎嘛，所以佢出面啲 recipe 好多時係要就翻個客人嘅流動啊，即係點樣去營運一間 coffee shop 咧，出嚟個味道咧係唔及得上你自己喺屋企慢慢調、慢慢玩咁正嘅。當我了解咗咖啡之後，就知道咧磨豆係非常影響咖啡嘅風味。如果你要講到非常之專門咧，其實一部磨豆機入邊個刀片形狀啊、佢嘅轉速啊，所有嘢咧都會可以影響到你沖出嚟嗰杯咖啡又好唔好飲啦。之前850嗰部磨豆機佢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佢唔夠 consistent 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你每一種豆啦，又或者嗰個豆可能你擺咗幾耐啦，都好影響到你磨出嚟嘅咖啡粉咧係咪你想要嘅細緻度。呢啲就真係要好深入再去摸索啦。我自己屋企咧係配備翻咧佢 Breville 佢本身電子嗰部磨豆機啦，我自己覺得還好。我喺公司咧就配咗 Fellow 嘅 Opus 嗰部機，我自己都幾中意嘅，300零蚊已經可以做到espresso 嘅豆啦，又或者你中意飲 filter coffee 嘅，用嗰部機磨出嚟去做 pour over V60嗰啲咧都 OK 嘅。我之前係好想買 Niche Zero 啦，但係因為太貴，嗰部機仲貴過呢部嘢。有好多人同我講話掙扎要唔要買咖啡機咧，係因為覺得要好花時間啊。朝頭早已經好趕出門口啦，我仲要喺度慢慢咁樣整部咖啡機，整完之後又要洗又要剩，咁咪好麻煩。不如我去 Grab and Go 好過啦。其實一定係花多咗時間嘅，咁但係其實佢預熱嚟講都算好快啦。我大概其實3-4分鐘咧已經係預熱完畢啦。咁同時你可以擺啲杯上去呢個溫杯區嗰度。咁預熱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幫你熱埋個杯。磨豆機如果你唔係成日轉咖啡豆，你 set 好咗嗰個研磨度嘅話咧，咁其實都唔會話好多 adjustment 要做啦。你問我算係好搞呢搞路嘅，又會涼豆，又撩下啲粉啊，又布粉啊，做晒所有嘢成個過程咧，其實10分鐘之內咧係一定已經沖完一杯咖啡噶啦。但係如果你買呢部機，我都建議大家買翻少少 accessories 嘅，因為佢呢個 temper 咧係一嚿垃圾啦，你可以直接掉咗佢咯。呢啲都係我自己買嘅。佢呢個 temper 咧係會漏邊嘅，佢唔係凸凸冚啦。我唔知佢出嚟做乜嘢，但係佢咧就好方便，可以咁樣攝喺度啦。我自己咧就一定係買翻個
Temper 去用啦。咁其實 Temper 呢啲咧，哇，亦都個 range 係好大嘅。淘寶嘅油去到好貴價、好高級嘅品牌 Normcore 全部都有，我都有用過。你想慳時間，杯咖啡好又想乾乾淨淨嘅話咧，就買翻塊呢啲叫 Puck Screen，佢就可以防止啲咖啡粉咧黐晒喺個 group 嗰度啦。咁其實你個 group 咧就會乾淨好多，就唔使話成日要抹翻啲咖啡粉啊，削翻啲咖啡粉落嚟嘅。呢一塊咧其實都係啲淘寶貨啦，我自己覺得都幾好嘅。Temper 都可以買翻啦，布粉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布粉咧就一般啦，佢布出嚟嘅粉唔係話真係好靚仔啦，但係佢價錢係好平嘅，新手嚟講買一 set OK 噶啦，夠玩噶啦。同埋沖咖啡電子磅係必須，你無論沖任何咖啡 filter coffee 啊、espresso 啊，乜嘢咖啡都好，你都需要一個磅。我一講咖啡就滔滔不絕噶啦，所以呢條片咧係有 time stamp 嘅。如果你冇興趣嘅話，你可以睇另一樣產品。我冇咗呢個飯煲，我真係唔知點算，我真係好中意你。生命不能沒有系列嚟講，可能咖啡機唔係每個人都需要，但係咧廣東人飯煲就必須要有㗎。可能係我見識少啦，但我覺得我食咗30幾年飯，我而家先知原來飯係咁好食嘅。喺呢條片入邊好似好多用語好誇張，但真心因為係生命不能沒有系列。Coco 嘅飯煲咧，我入手咗大概年零兩年，嗰陣時仲喺度問大家觀眾應該買邊一個型號。呢一個咧就叫 P1009S。Coco 係韓國嘅牌子啦，之前都用過日本牌子象印啊、Philips 啊、Panasonic， 又或者係嗰啲好傳統咁樣打開蓋嗰一啲飯煲咧。所有呢一類嘅飯我都食過，出街食飯我亦都食過。我屋企而家有呢個飯煲之後，最好食嘅飯就喺我屋企啦。可唔可以 sponsor 翻我？煮出嚟嘅飯非常香，嗰種白飯香氣係你就咁空口食都覺得好好食。同一款米唔同嘅飯煲兩回事。彈牙嘅飯你食過未？係彈牙超回，嗰個口感係好正。呢個係我嘅 comfort food 嚟㗎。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壓力飯煲啦，咁其實佢煮嘅飯咧亦都係快啲啦，亦都可能係壓力咧，咁所以煮出嚟嘅飯咧又香啦，又圓潤啦，粒粒飽滿。以前對我嚟講飯咪飯咯，都係咁噶啦。可能我會比較偏好喺日本食到嗰啲日本米啊、珍珠米咁。我冇諗過喺屋企唔食珍珠米都可以做到呢一種效果。我買嘅時候都掙扎咗好耐，因為呢個牌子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飯煲啦，咁佢有唔同嘅功能。我最後咧就揀咗呢個 P1009S 啦。第一係因為我可以喺呢度買到啦，第二就係佢其實性價比係比較高嘅。咁我自己目標為本啦，主要係煮到飯啊、煲下粥咁樣已經夠噶啦。其實佢有一啲比較再高階少少嘅型號咧，佢就可以做埋真係好似一個壓力鍋咁，佢真係可以俾你煮嘢食啦，跟住又可以煲飯啦，一體式咩都做晒。Depends on 你自己屋企係點樣，譬如你可能係比較細啲嘅屋企，唔可以擺到咁多部機咧，咁你咪一部搞掂晒。我呢個入手嘅時候咧就300幾蚊啦，咁佢應該係中階，即係佢未去到最平嗰一類咧，因為好似再平啲嗰啲，其實佢就冇呢個壓力嘅功能啦，煮出嚟嘅飯咧可能就冇咁好食嘅。佢亦都有做到嗰個叫 X-Wall Diamond 嘅塗層啦，佢就話佢嘅壓力可以去到1.8倍，我唔知佢同咩去比較啦。佢嘅米心咧吸水力高，所以啲飯煮出嚟咧先會又香又彈牙。另外一個最大嘅原因就係佢嘅外形同埋顏色啦，即係擺喺度唔會成嚿黑色嘢咁突兀啦。我亦都幾中意佢呢個少少粉粉紫紫嘅邊邊配呢個白色嘅靚啊！Samsung 呢部吸塵機我已經介紹過不下5次，直到呢一刻我仍然都係好中意佢。佢嘅型號咧就係 Jack 70啦，咁佢應該係相對一個舊少少嘅型號啦。我大概年零2年前買，而家啲吸塵機咧出得好快嘅，尤其是 Dyson 啦，瘋狂出新，瘋狂出新。我唔知道佢嘅目的係乜嘢，要吸啲乜嘢？即係你吸嚟吸去都係吸塵蟎啦，係咪最細微嘅嘢？定係你要吸咩？吸埋個靈魂走定點樣？佢可以有幾強？一個吸塵機要吸啲乜嘢？你過嚟啦！吸塵機，其實一個吸塵機，你一開始揀咗你想要達到嘅目的，你需要嘅嘢 ，stick to one 你屋企嘛？係啦，好啦，你自己玩啦，我俾你玩啦，你吸啊！嗱，夠輕身啦，大家可以睇到，吸呢度啦，呢度有條頭髮，蝦仔，蝦住，蝦住，呢度有條毛。細力，嗱，你入房玩一陣好冇？入房玩一陣 ，OK？
呢個係一個手提式吸塵機啦，咁佢要插電啦。佢其實好多人手提式吸塵機第一樣嘢注意到嘅咧，就係佢續航力有幾耐啊。咁其實如果你唔開 turbo 嘅話咧，佢半個鐘以上都冇問題嘅。當然我希望佢個電池再耐少少咧係更加好啦。咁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，咪分區域咁去吸咯，即係可能我吸完晒個廳啊、廚房啊、laundry， 跟住我咪叉一陣電，然後我隔一陣先至再吸房咁樣啦。如果唔係市面上呢一種手提式嘅吸塵機咧，其實佢續航力都唔會就真係特別長嘅。頭先講到一部吸塵機，其實你要求嘅係乜嘢先？咁我自己咧屋企有貓啦，有小朋友啦，咁所以咧我都會好着重可以吸到動物毛啦，可以吸到塵蟎啦、地板、地氈兩用。仲有一個最大嘅 concern 就係咧頭髮，你咧唔會吸咗個頭髮之後咧，佢捲住晒嗰個滾輪啊！呢一個咧係最重要嘅，因為其實佢咧 gel 住晒嗰啲頭髮喺嗰度啦，你好難去清理，好難去打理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每一次吸咧，你就再捲更多污糟嘢落去，再捲更多頭髮落去啦。咁我就好憎呢樣嘢嘅，我非常之中意呢部機咧，佢係可以成嚿拆出嚟清嘅，同埋佢輕巧啦，跟住佢個頭咧嗰個移動咧係好彈性嘅，咁即係其實咁樣接落去啲梳化底啊。咁樣轉嚟轉去啊，係非常之容易去操控啦。同埋而家揀吸塵機都會睇佢啲濾網好唔好啦。咁其實呢個咧已經有5重過濾啊，佢 PM0.3 咧都可以濾得到嘅。佢最美妙之處咧就係可以配呢個 cleaning station 啦。呢個 cleaning station 咧 life saver 嗱，其實佢就好簡單嘅個操作，就係咧你將佢咁樣吸出嚟，唔使打開，成個擺落去，佢就會咧幫你吸晒啲塵噶啦。擁有嗰個 cleaning station 之後咧，我人生快樂、清潔變得舒服，同埋佢個樣靚成咁，我真係唔知佢講咩。Dyson，sorry 我冇辦法去欣賞佢嘅配色同埋佢嗰個好 bulky 嗰個樣咯。我中意佢，覺得佢好靚，就係咁簡單。忙完一整日咧，最緊要就係可以休息一下，舒緩一下。我身上呢一個 Glambi 嘅按摩儀咧，係我人生不可或缺，全部都係人生不可或缺嘅嘢，真嘅，我真係冇講大話。你做乜嘢啊？我覺得我屋企咧可以稱得上係呢個按摩儀 junkie 嘅。由我公開始咧，我屋企已經係有按摩儀啦。我以前屋企又有天王儀啦，又有好多嘅各樣唔同嘅按摩工具啦，有嗰啲咩揼骨機啊呢一類嘅，真係唔少嘅。但係咧，我身上呢一個咧係我用過最好、最夠力、最到肉。眯埋眼咧，你直情覺得係真係有真人手幫你按摩嘅感覺。我第一次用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覺得佢驚為天人。都市人應該冇乜邊個冇肩頸痛啦，就算你唔係用電腦嘅人啦，你成日都會對住手機，跟住你成日都會耷低頭啊，家庭主婦啊，成日都會咁樣污住啊，煮飯整嘢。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每個人屋企都需要擁有咯。我用過好多市面上唔同牌子啦，咁啊同類型嘅嘢啦，最常見咧就係嗰啲兩粒波波，然後喺度轉下啦。而呢一個最勁嘅地方咧，就係佢係有6粒按摩球㗎，咁佢係可以咧同時按到咧你6個點咯，真係你所有會酸痛嘅位咧，佢都可以觸及到啦，都可以按到。另外咧，其實佢都有翻一個45度嘅溫熱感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咧就其他按摩儀都做到嘅，佢真係最勁就係嗰個6粒按摩球啦。我點解覺得佢係生命不能沒有咧？係因為佢夠輕巧便利，佢係可以俾你帶住佢，然後自由活動而唔會跌出嚟嘅，因為佢條帶可以幫你扣住啦。平時就算我係剪片啊、整下呢樣整下嗰樣做家務啊 ，anytime 你都可以按㗎，唔會話因為你喐嚟喐去咧，佢就唔到肉㗎。咁佢其實另外有2條手帶啦，你亦都可以箍住嗰2條手帶，再加強嗰個力度。咁你綁住行嚟行去，會唔會加重咗負擔咧？唔會，佢部機本身係好輕身、好便攜嘅。同埋有冇留意到一樣嘢？佢係唔使插住電用㗎，你可以行嚟行去唔使擸住條電線㗎，佢係用USB-C 插電㗎。不過最大問題就係要人手帶過嚟澳洲就寄唔到啦，因為佢入邊係充電嘅。係啦，做咩啊？買呢個唔使諗，佢唔係好貴㗎咋，我記得好似1000頭港紙啊！我講緊，我補翻啲資料喺 description box 俾大家啦。以上所有我介紹嘅嘢咧，都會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有晒詳情嘅。
今次呢條片介紹嘅所有嘢係我人生，我人頭擔保，我係真心愛、真心中意，絕對冇一絲欺騙成分，一點兒都冇，亦都冇誇張。呢幾樣嘢咧係大大提升我嘅生活質素、舒適度、方便度，成個人都開心啲、幸福啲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即係唔係話真係好似之前咁樣求其略過好快咁樣去介紹一啲 product，而係我精挑細選揀咗我最中意嘅出嚟去介紹俾大家。咁下次可以介紹下一啲同工作有關，又或者育兒有關，係啦。大家如果有啲咩你生命不能沒有嘅東西可以推介翻俾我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Thank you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